屬龍嘅朋友咧，亦都係犯太歲嘅，就叫做害太歲，亦都叫穿太歲。咁穿害太歲嘅意思，即係話容易犯咗人事問題啦。所以相處方面咧，少啲講嘢，多啲聽嘢好啲。咧今年個靈性好重啊，同埋亦都有個醫生喺度，所以如果係同醫療有關工作，譬如做藥劑啊、做護士啊、做醫生啊，可以唔錯噶。嗱，加埋個靈性重啦，宗教性質嘅行業咁樣個龍都唔錯。感情方面多聽少講，避開呢啲人事上嘅矛盾就好好多。